下邊呢度都有個怪店，日本商店街。哦，嗰啲字細到死啦！我已經睇咗呢個，終於殺到嚟香港，真係勁！京東 app， 唔知食得啲咩喎？聽講而家咧都仲有推車仔嘅，係咪咧？啊，早排有觀眾講過話係嘅，行下先啦。埋便有位咁嘅，但係呢個時間段都有人坐嘅食嘅喎。咁啊，當離開呢個南豐紗廠之後咧，就繼續後邊嘅行程。我咧就唔係太喜歡整體有規劃嘅，尤其咧而家對香港越嚟越熟悉咧，咁起碼我知道東南西北先啦，去嗰個地方。咁咧我就試下漫無目的咁行啦。不過大方向咧，九龍半島啦，唔好成日去港島區。呢個巴士係去元朗嘅，唔使咁急翻元朗住。或者面前呢個會唔會係去屯門嘅咧？唔使咁急去屯門住。真係考眼力啊！香港嗰啲巴士站，佢全部都係元朗嘅，都唔啱。去機場嘅添，呢個唔睇啦嚇。咁可能攞翻港鐵站嗰邊啦嚇，因為荃灣線係可以去得到九龍半島嘅，呢個係繼續荃灣嘅啫，呢個。原來香港呢度咧都係自助洗車，不過都係第一次見嘅。咁如果喺廣州嘅話，就即係睇你使幾耐啦嚇，10蚊都應該可以搞得掂㗎啦。我試過啦，不過我就唔係好中意啊，因為外邊洗其實都唔係好貴，我中意嗰啲自動沖落嚟嗰種啊，喺內地啊我講。咁啊呢度係1500蚊20次，750蚊11次，哇，都唔平喎，自助洗喎。大家記住，如果喺內地嘅話，我試過洗到最貴係150蚊咯。佢就除咗個發動機嗰個位之外咧，佢能夠見得到嘅地方，佢都可以幫你洗到乾乾淨淨嘅。係啊，咁150蚊嚇，呢度就講香港咪貴啲㗎啦，750蚊11次。咁你即係當70蚊港紙一次咯，自己洗，仲漫無目的咁行，前邊往左轉就係港鐵站咯。我又唔係好想坐港鐵，我係想坐小巴嘅。終於我又行翻到嚟馬來西亞菜呢度嘅，雖然喺對面就係荃灣廣場咯。咁我應該穿過呢個應該叫全新天地，好似叫做啦。咁樣過去會舒服啲啦，行得喺度過馬路，再上翻去上邊。終於明白咧，知道點解人哋講荃灣呢度叫天空之城，即係每個地方咧行天橋係快好多嘅。原來咧港鐵站就係咁樣過去嘅，荃灣西站啊，又或者你可以行埋商場咯，叫 City Walk 全新天地，又係另外一個商場咯。嗰邊都係要行天橋，下邊呢度應該有巴士坐啊，落去睇下先。就可以喺度坐港鐵咯，都方便嘅。好火爆喎！呢個喺廣州東站有分店嘅，你賣啲日式麵包喎。個方向係港鐵，呢邊嘅商場我哋行呢邊咧。啲麵包鋪特別靚，但係又特別貴嘅。不過喺深圳咧，有啲比佢仲要貴。始終都係行商場舒服啦，香港唔使喺下邊暴曬。多嘢食喎，呢度又有呢個係食 pizza 嘅。到中午呢個時間咧，哇都差唔多2點咯，仲食緊㗎。呢度咧都有呢個眼鏡鋪喎，喺內地好貴啊，但係佢快咯，好快就有眼鏡出㗎啦。然之後呢度賣檸檬茶嘅，喜茶都有啊。然之後呢邊過翻去荃灣站，
咦？唔通我又行錯路？嗰邊係荃灣西，係。於落樓下咧就坐巴士嘅，落去樓下睇下啲巴士先。坐巴士好睇啲。原來呢度咧都有呢個壽司郎啊！以前呢個杉玉，即係上次我喺灣仔食過嗰個咧。有呢個牌子，呢個牌子係內地嘅，我記得。之前曾經佢揾過我做去拍攝付費影片㗎。咁當時咧我就冇理佢喎。咁原來咧已經嚟到香港㗎咯喎。唉，走寶添！香港我哋嚟啦，即將開業，會唔會呢間就係第一間店咧？呢度有個小巴站喺佐敦道、旺角，咁咪啱我咯。係啊，就佢啦，不如望多兩眼先。冇啦，就係佢啦，就喺我面前啦，冇理由唔坐㗎。等我啊，司機。真係快靚正啊！卒之都係嚟咗朗豪坊，咁大家先嚟都見到㗎啦。我都仲話揾下先，一揾就揾到個小巴過嚟呢度收13蚊港紙，咁大家坐過小巴都知係點㗎啦嚇。該快嘅地方係好快嘅，該要等人嘅地方就係要等人嘅，咁係啦。好耐未坐過啦，咁坐下緬懷下都好嘅。同埋聽下佢哋傾偈咧，好有意思，因為呢啲遊客好少會坐嘅嚇。好彩我都仲識聽嘅，咁真係嚟咗朗豪坊啦。見嚟都行下啦，都行下啦。朗豪坊要睇咩咧？就睇呢個手扶梯啊！呢個其實點講咧？唔係呢個啊，即係以當時咧，內地都未見到有嘅咧。其實呢個手扶梯係幾威水嘅。呢度咧就主要賣啲化妝品，其實真係唔係好啱。好似樓上有餐廳嘅，同埋係睇嗰個手扶梯咯，好長嗰個通天廣場，再上去係咪呢度咧？小巴冇人啦，朗豪坊就梗係多人啦，星巴克都咁多人。其實就係坐呢個手扶梯嘅啫。咁哇！好大心理壓力嘅喎，呢度啊賣公仔咯，星戰啊，星巴克咯，賣杯嘅。呢個係飲啤酒嘅，中午就湯咖喱專門店，呢個係日式風味嘅。唔知大家幾耐未嚟過朗豪坊？我就好耐啦，喺樓下經過就經過一次，但係對上一次行呢個手扶梯咧，嗰陣都未同我老婆拍拖，咁都幾多年咧？好多年，個女今年都16啦。終於上咗嚟長手扶電梯第2層嘅，不過上到嚟呢邊冇乜人，下邊旺場嘅，同埋都係後生仔咯，係啊。如果講先頭嗰度咧，我話唔定會係最後生嗰個咧，嚟到呢度咧，話唔定會係最年紀大嗰個都唔出奇。呢度仲賣嗰啲韓國風嗰啲衫啊，韓流雜講嗰啲咧，嗰啲 cutting 咧好搞笑嗰啲咧。咁因為屋企有長者係做衣服㗎嘛，咁佢哋都哇呢啲 cutting 真係咁多年都未見過。而家各位長輩嘅説話仲歷歷在目啊！喺邊間啊？好似係呢間添嘅，不過即係梗係換咗老闆㗎啦，咁多年過去㗎啦。哇！係喺度爬龍舟喎，幾好啊！不過呢度嗰啲設計咧都係好奇怪，即係唔係話規則咁樣嘅，有啲係半層，有啲係1層咁嘅咯。呢個係賣模型嘅，我估係應該係啦嚇。嗰啲手板公仔嘅，一下邊呢度都有個怪店，日本
商店街，哦，嗰啲字細到死啦！我已經睇唔到嘅。呢啲咧二次元，哦，呢個我識啊，聖鬥士啊嘛，係啊，我哋啲童年就喺度。大家如果有睇過我揸車都知道啦。啊，車頭咧就擺住兩個咯，係啊，呢個係星矢，右上角嗰個會唔會係一輝咧？子龍？真係唔知點解嚟呢度咧，其實真係行到攰，諗住揾個地方涼下冷氣嘅，咁啊順便都睇下咯，睇下冇咩唔同。咁佢哋呢度咧係比較有趣嘅地方咧，就係當時又梗係唔會食嗰啲餐廳咧。佢啲餐廳咧同埋鋪頭咧係混埋一齊㗎。咁嗰陣咧，如果喺廣州咧最火爆嘅商場應該係流行前線，係而家都冇咩人啦嚇。咁但係朗豪坊呢度都仲係咁多人嘅。今日咧只不過係一個工作日嚟啊，星期二的中午啊，唔有咁嘅人流量，其實 OK， 同埋又過咗中午飯時間啦，下午茶又未到喎。哦，仲有呢個添，仲有呢個 Good Day， 好似好出名喎，我哋喺社交媒體見過。朗豪坊咧就係要你一路咁樣行，一路咁樣行。唔會話突然間有條路俾你走咁嘅喎嚇。呢個係韓國炸雞。又或者巴士模型店呢個喺度等巴士嘅喎，呢個係85、77。仲有呢啲整到一個舊嘅屋咁喎，嗰啲唐樓喎，都幾靚喎。每一款巴士呢度都揾得到，400蚊還可以啦。或者有啲舊款嘅巴士喎，1980、1981，哇！好耐世紀嘅，1980我啱出世咯，到呢個眼鏡鋪嘅，同埋又見到後邊嗰個舊九百貨喎，咁巧嘅啦嚇，舊九百貨，狂犬時速同埋奪命狂喵，呢度又有見到呢個啦，好彩先頭買咗嘅。不過呢度應該貴過先樓嗰度喎。呢個係咪應該叫寶麗來咧？都唔係賣相紙，相紙好少，主要賣相機、菲林，仲有無印良品添。好似內地咧已經冇晒無印良品，我又要想買。我要買一個裝呢個攝影機嘅袋，睇呢度有冇買呢個袋。呢個咧就係俾我放呢個。Osmo Pocket 嘅袋嚟嘅，之前嗰個咧唔見咗，我只用嗰個另外一款好大個裝，而家呢個啱啱好嘅。就嚟呢度啦，老婆叫我嚟咧，其實佢應該唔知道呢度就係砵蘭街嘅。咁當然咧，同以前就唔同噶啦，以前就係港產片多，就砵蘭街點嘅，因為朗豪坊係勁嘅，攞到呢個位置。都好多年嘅事啦，仲有當期添，當期唔去啊！再買嘅話，老婆又炸型㗎啦。隧道就過彌敦道，我係會往彌敦道嗰個方向。最尾我想係坐高鐵走嘅，我唔想再坐巴士轉幾個鐘頭咁翻去。如果再加埋塞車嘅話，我諗4個鐘頭真係冇必要啦。前面就係旺角站啦，超級旺啊！仲係賣化妝品嘅吧，應該。旺角站咁咧，我係想有個地方去嘅，行得七七八八咧，啲胃容量咧又有翻啦，又恢復翻啦。咁我係可以食啲嘢，我想去百家士街，係有位咪食，冇位咪唔食啦，周圍行下逛下，會沿住呢條路一直往南行，慢慢行，慢慢睇。港島區我認為最旺應該係彌敦道，因為呢度咧應該係九龍半島最旺嘅地方嚟㗎。九龍半島會唔會最旺就係呢度咧？我認為會係咯，一路行落去都好多嘢買，好多嘢食，遊客又喜歡過嚟，淨係行商場都夠行啦。如果要買金，對面又有交通又方便。遺憾就係冇叮叮車咁，梗係啦，九龍半島點會有叮叮車得㗎？超
前邊係大笪地啊，我食嘢嘅餐廳嚟嘅。呢個去得到元朗，不過我今日冇揸車，唔得。如果去到元朗咁啊，要喺邊度過關？我都唔知，都係深圳灣口岸咯，超級繁忙，超級繁忙。係唔係太適應呢種情況啊？我都算多人嘅地方生活㗎啦。九龍半島咧真係會好逼，我覺得係會擁擠過去到港島區，哇！超級多人。咁同埋，如果白加士街嗰度食唔到嘢咧，就對面。係啊，其實我都想喺對面食嘅，不過一個人又唔知食得啲咩喎。聽講而家咧都仲有推車仔嘅，係咪咧？早排有觀眾講過話係嘅，行下先啦。之前唔係話唔再用竹棚嚟再用竹嚟搭棚嘅咩？而家都仲見到喎，哇！幾多竹嚟搭棚？其實喺內地好似都已經唔用㗎啦。仲有呢個。終於殺到嚟香港，真係勁！京東 app，我總覺得九龍半島啲人真係好急過港島區嗰啲好多，就係跑快啲咁樣嗰種感覺咯。唔知大家覺唔覺？又有呢個牌子，好彩咧，今日真係唔算熱啊！點解喺呢度行咧都幾辛苦嘅，成條街咧車開得鬼咁快啦！呢個係車去沙田嘅，咁啊大家匆忙咁行啦，等巴士嘅等巴士，行街嘅行街，購物嘅購物。行過又遇到一位觀眾，今日第一次，咁多啦，繼續行啦嚇。咁慢慢往南行咧，餐廳就會越嚟越多㗎啦。咁我食咗嘢先。咁如果咧白加士街嗰度咧係人太多嘅咧，我可能去食啲小食，係啊，或者呢啲咁都得㗎。我呢啲唔好啦。佢咧麥當勞好似仲有榴蓮雪糕添，油麻地啦，已經係好快。又嚟到吳松街啦，呢度都有啲海味鋪喎，同埋下午茶試店，一樣係斬料，會平啲咧。不過我唔食呢啲啦，冇必要啦。對面又見到一部歐拉，港牌嚟嘅，猶太嘅。不過咧，黑貓未見過，呢個唔知叫咩巴黎貓定咩貓啊，唔係好記得啦。但係內地車咧，而家喺香港真係好好賣啊！譬如話前邊呢個咁啊，其實喺我哋廣東話裏邊咧，佢名唔係太好嘅，但係咧好賣啊嘛。説咧，好似佢喺內地咧係叫係幾乎係一個粗口嚟嘅嚇，廣東話添。咁但係嚟到香港你就用翻英文名好似好啲。仲有歐洲車啦、美國嘅啦、歐洲嘅啦、日本車越嚟越少比例嘅，都有嘅。對面呢個係食咩嘅咧？吳松街。如果等陣我去到嗰度冇位，係咪可以揀呢個咧？呢個好似茶檔咁嘅喎，好似幾好咁。等陣先。小菜炒菜嗰啲唔係茶餐廳，埋邊有位咁嘅，但係呢個時間段都有人坐嘅食嘅喎。呢邊好行啲嘅，先頭嗰度咧實在太多人啦，多人到非常啊，真係。咧係中意熱鬧，但係咧你又唔好話條街嘅，我企喺度會阻住人哋嗰種。先頭嗰度係真係會嘅，咁呢度咧，你可以慢慢睇下對面間鋪頭係做乜嘢。下次可唔可以過嚟試下咧？同個老婆或者甚至乎帶埋個女，呢啲咁啊好咯。即係唔係呢間㗎嚇？呢度仲有當鋪，真係犀利啊！廣州嗰啲咧已經好少㗎啦，仲係咁嘅形式啊？冇啊，唔係好少啊。咁嘅喎，呢邊咧就塞車咯，係啊，塞車。個麻雀館咯，咁啊其實內地都有嘅，係啊，咁但係就唔係用咁嘅形式嘅，有啲可能係街道做嘅，即係佢要管理啊嘛。但係你話有冇細細哋上落下咧？
其實都有嘅咧。咁啊，同我老婆去食嘢六記腸粉嗰度啊。咁隔離咧後邊我冇錄影，唔知大家知唔知咧？就係有個先生咧，佢應該係開麻雀館啊，即係喺龍津路附近。咁佢哋都係要抽水㗎嘛，咁佢點樣維持咧間鋪頭？咁然之後咧佢好燥，佢可能嗱我聽就因為抽水咧，咁中咗自摸就要抽水係嘛？咁嗰個人咧又冇錢俾，咁但係你冇人嚟打又唔得㗎喎，咁佢咪之後賒住咯。係啊，哇幾嘈，一路食一路喺度鬧，嗰啲粗口飛晒出嚟咁，所以我冇錄影咯。呢度咧有幾個餐廳可以選擇，18座狗仔粉斜對面有一個，一直往前行嘅大名鼎鼎嘅澳洲美食啊，澳洲牛奶公司，而且澳洲牛奶公司隔離仲有個雲吞麵檔，甚至乎可能我唔會食嘅亞龍咖喱啊，都喺附近嘅。前面仲有下午茶優惠，28蚊起喎，即係對面有夜總會啦。咁喺內地咧都有夜總會嘅，不過其實唔係咁嘅意思，係另外一個意思，係正面，唔知算唔算正面咧？意思係咧嗰間公司啊，夜晚總是會開會咁解，係就好似叫夜總會，就唔係我哋理解嗰種夜總會咯。有燒味啦，燒味飯盒40蚊個。越嚟越近啦，但係喺門口見到好多人排隊喎，咁啊仲有2個姓麥嘅雲吞麵檔咯，好似綠色嗰個會貴啲嘅，但係黃色呢個又話自己係正宗咯，我唔知喎。時段應該唔多人吧，過去睇睇再講啦，全部都擺滿車嘅喎，OK 喎，唔使排隊喎 ，OK 喎。飽，哇！真係快，呢叫光速餐，好多古仔講啊嘛。我係第3次嚟呢度食㗎，咁我今一次咧係自己一個人食第一次，之前係同老婆同埋同老婆嘅好朋友，咁都係平，咁啊而家就即係貴咗，好正常啦。咁多年就過去，佢個女未出世，講緊平嗰陣啦嚇。我要咗個，其實性價比唔高嘅。我要咗個蛋治同埋凍檸茶，其實要好似係要常餐會抵啲嘅。咁啊，算啦，冇所謂，我真係食唔到咁多啊嘛。咁同埋我唔係好中意佢哋嘅叉燒意粉嘅，叉燒湯意粉嘅。咁啊，我要咗個蛋治啊，個蛋都仲係咁好食。你有冇好過佢嘅？其實有，我都揾得到，連我都揾得到啦，係咪？咁但係遠咯，係啊。咁同埋咧，如果喺香港茶餐廳咧，最出名應該係2間，一個就係數字牛腩啦，一個係佢。咁但係咧，數字牛腩咧，第一貴，第二服務差，第三咧，其實先喺社交媒體睇到咧，講佢哋來貨不是太好。嗱，我講數字牛腩啊，大家唔好對號入座。第二個咧就係呢個啦，呢個咧澳洲呢個咧就快係。快同埋搭台，先頭都要搭台，一坐低3個人，但係真係好快，咁唔貴嘅喎。我搭到嗰位先生仲喺前面啲，黃色衫呢位嘅，咁啊食個快餐咁幾好啊，跟住又可以按下腳啦。佢喺度食緊，我喺度訂飛，幾好啊，係咪先？同大家講下古仔先。咁咧，其實而家新聞咧，我諗大家都有留意啊。最大嘅事情梗係關稅，呢個毋庸置疑。但係如果將關稅呢件事情拎起身嘅話咧，喺內地社交媒體啊，最火爆嘅係幾件事情。咁第一個數字牛腩，即係有 TVB 藝人走去嗰度食，跟住俾人趕出門口嗰個咧，搞到好似連局長都要出嚟發聲，係因為始終唔同內地。內地係可以好多管得到嘅，喺香港好多都係唔可以管得到嘅。咁但係與此同時咧，同先頭呢間比咧，呢間咧最起碼佢有服務，你知唔知啊？先頭我坐低之後咧，咁我有袋㗎嘛。第一唔會話粗聲粗氣，食咩啊？冇呢啲嘅。第二，佢俾張凳我擺個袋，有點意外添，上次都冇嘅。咁你話逼唔逼劫？梗係逼劫啦，唔係點做得到咁平啊？
係咪先？不過而家都冇以前咁平啦嚇。裏邊係有遊客嘅，同埋遊客係有人喺度拍嘢，不過我唔拍啫，同埋有人 selfie 嘅，唔會面黑嘅嚇，亦都唔係話收得咁平就啲嘢唔得，係嘅。但係咧換嚟嘅代價就係快啊！你最緊要快。咁啊見到又有外國遊客嚟到，又想躍躍欲試啦。又有好似我啲內地人咁嘅遊客啊，啱啱喺西九龍落車就拉住個篋過嚟啦。數字牛腩咧就大可不必啦。周先生捉人，我唔係佢想翻自己部車啫。至於我依家咧，其實就行緊去西九龍坐高鐵啦。咁我已經買咗飛㗎啦。先生上翻佢嘅車啫。其實我係中意呢個多過數字牛腩，我唔得嘅數字牛腩係即係大佬，我翻到廣州你估冇得食咩？係咪先？我算你幾好食，同埋佢唔平嘅喎，又係坐到咁逼傑嘅喎嚇。我寧願去獅頭隔離個雲吞麵好過，起碼都冷氣夠啊嚇。數字牛腩應該冷氣都夠嘅。繼續行就係啦，我都見到啦，就係西九龍柯士甸。嗰個坐高鐵嗰度行喺度同大家吹下水咁啊！講翻先頭嗰個話題啊，如果你話拎起咗關稅嗰件事情咧，最大嘅新聞，其中另外一個咧就係嗰個賣車嗰個啊，大家應該都聽過啦，啱先我都講過。咁咧其實兩件事情啊，真係好失望。佢嗰個車咧，咪有個車冚咧，咪話開得好快嗰個嘅。咁個車冚咧又挖咗兩個窿喎。啱出嘅時候咧就話呢兩個窿咧係吸氣嘅。咁啊吸氣，好勁啊！我哋可以做得到啦。咁啊大家都好雀躍。然之後當時一出嘅時候咧就話因為產能唔夠，做唔到住，遲啲先。啊，你哋訂咗先。訂咗嗰啲仲要遲啲先交貨咁嘅嚇，啲社交媒體全部講晒。咁然之後咧，終於到貨啦。咁啊有人會查啦。其實當時我唔識啊，我費事講啊。大佬，你電車使乜吸氣咧？我唔識算啦，係嘛？咁啊，終於咧有專家就試咗啦。試完之後咧，根本嗰個係一個裝飾嚟嘅，大家估下要使多幾錢？可以使多5個幾，係啊，唔係5蚊幾，係5萬幾，哇！咁啊呢個咧就係呢兩件事情咧，就係將關稅呢個古仔拎起咗之後啊，最大嘅兩件事情啦。咁仲有啲旁枝末節啦，各種種啊，嗰啲唔講㗎啦嚇。呢度咧就係柯士甸站，係啊，我識路嘅，喺度行過去咧。我訂咗飛咁樣嘅，呢種訂法咧就平啲。首先西九龍係5點鐘車，咁我而家做咗1個鐘頭，相信應該都夠嘅。我諗再翻去食多次都趕得切嘅，點解唔會咧？去到深圳北站落車，就再轉去廣州南，咁咧足平咗50蚊。而家咧一坐完高鐵出嚟，咁咪去食澳洲美食咯，幾好喎！終於差唔多到，又講下今朝嗰度。今朝其實真係個方案唔係太好。我6點鐘去到，咁我已經喺屋企樓下。其實再晏少少都得。不過佢有前面有2個女仔遲咗少少，咁但係其實都無傷大雅嘅。哇！坐巴士真係個司機都唔算開得慢，大佬6點幾鐘點會慢啊？一路行一路行，去到深圳用咗2個鐘頭。如果係我揸車咧，1個鐘，1個小時15分鐘已經足夠到。我去到嗰度仲要等半個鐘頭，個車先至上得到。我以為係嗰種咧，去到咧就係直接上翻自己嗰部車，佢仲要認翻飛嘅。下次我都唔係咁搞，平就真平嘅，100蚊人民幣。嗱，好似而家我冇翻去咧，150蚊人民幣，就唔包括喺廣州南站翻到屋企。咁啊，廣州南站翻到屋企1個鐘我算咧，其實即係齊頭即係2個鐘。我甚至連而家我行一段計埋咧，點計都係3個鐘，因為我要提早啲嚟啊嘛。咁今朝我係6點鐘車，我10點半差唔多11點先落車。哇！下次都咪搞，一唔係就揸車，一唔係咧
就坐高鐵啊，行一路行咁啊，講下行下咁啊，已經到咯，幾方便。我喺呢度行緊嘅時候咧，全部都係長沙嘅旅遊廣告，即係叫大家去長沙玩。超級文和友咧，同埋火宮殿。火宮殿咧裏邊咧就賣臭豆腐嘅，超級文和友咧裏邊就冇開冷氣嘅。咁而呢邊呢啲好似都仲好食啲喎，呢個唔係呢個都係超級文和友嚟嘅嘢嘛。可能山山水水仲好。張家界繼續行，趕一次有餘。終於咧嚟到西九龍，乜嘢海關都過晒啦，我仲有超過50分鐘先至開車啊！咁啊8A 口嘅未叫我，喺度坐下先啦。第2次嚟到呢度嘅，今次好似多人啲嘅。上次咧仲喺上邊嗰度嚟食咗個餐先至走㗎。哇！上次坐喺對面嗰度咧幾鬼少人啊，今日全部都係人。嗱，我呢個咧係咁嘅。佢哋咧即係其實啱啱開始有高鐵翻廣州嘅時候啊，已經出現咗嗰啲高手咧，一計條數，咦？點解會喺深圳濱落一落閘就仲平咗咁多嘅咧？平10蚊8蚊冇鬼落啦，但唔係喎，平好多喎。咁有2個辦法嘅，第一個咧就係你唔好落站啦，你直接坐住翻去，但係咧個位唔係你嘅，有位你先好坐。第2種辦法咧就係好似我而家咁出站咯，因為嗱睇呢個時間咧，其實係6點零就已經係翻到去廣州㗎啦。呢個入口嚟嘅，喺另外一邊入口嗰度坐下先啦。講下今次嚟到香港嘅感受嘅。其實之前咧都仲有那麼一啲咁多，有時候人哋會嫌我哋行得慢啊，講嘢倔咗啲啊，咁可能都唔係人哋特登嘅，係咪？比較特登嘅。咁但係今次咧係一啲都冇，包括朝頭早坐車啦，嗰個姐姐佢都接待不少內地遊客啦。開頭佢唔係對住我嘅，對住嗰個遲到嗰個女仔啊，佢都話：唉，你咁樣唔啱。其實係到後尾佢都慢慢介紹翻，因為後邊有好多乘客喺度等緊。之後到第一間餐廳，我入唔到去嗰度咧，我搞錯咗嗰度咧。咁都係冇任何嘅，佢想我入去食嘢啊嘛。咁後尾又食唔到，我仲要入到去，幾乎坐低嗰個應該部長定唔知即係領班嗰陣時點咧，就話你揾人啊先生，咁好鬼客氣到我會嚇到我鬼咁，佢係未開工啊。咁然之後到後尾再去食嗰個牛腩嗰陣咧，咁要搭台嘅，都係。佢話先生你想坐邊度啊？咁樣，咁但係就係要搭台咁咯，幾鬼客氣啊！我坐嗰度得唔得啊？咁梗係得啦。佢話後尾有其他客人坐落嚟啊，咁都係正常嘅。然之後到後邊去買嘢都係嗱，買嘢嗰度咁嘅，嗰個姐姐嗰個根本唔係姐姐，個妹妹嚟嘅。咁但係我女幾年嘅 sales 妹妹。咁我其實喺嗰度睇咗好耐，因為我要等阿表妹仔媽咪答覆啊，買相紙嗰度啊，等答覆，等咗好耐。咁佢都冇過嚟話啊，你係咪白撞啊？即暗示明示呢一樣有冇？呢個第一個。第二，咁好啦，揀好咗啦。咁我問嗰個 sales 妹妹係咪有5% 優惠㗎？係，好客氣。咁然之後買完啦，俾錢，我仲要喺 counter 位嗰度，因為等緊啊表妹仔媽咪答覆啊嘛，等人買錯咗唔啱噶嘛，買貴咗冇問題，買錯咗唔啱噶嘛，一路等，我又問啊 sales 妹妹話啱㗎冇問題，非常之客氣。咁甚至乎再到後邊我自己買嘢去到無印良品嗰度咧，咁嗰個 counter 嗰個姐姐都問我，佢話啊你廣東話㗎，佢講。
佢話先生你有冇會員？咁我內地得唔得啊？通唔通用？佢話哎呀唔通用啊，咁都係非常之客氣，客氣到其實今次有少少意外嘅。我認為啊嚇，即係我哋作為廣州人咧係有咁嘅責任啊。有好多時候咧喺社交媒體睇見咧，無論係香港也好啦，內地也好啦，大家總係有啲文化嘅唔啱，肯定係需要時間嘅。就算我哋廣州人啊，睇見北方嗰啲啊，都覺得係唔啱，但係千祈唔係一定要上升到矛盾呢兩個字，即係只不過係大家未融合得到，大家都係中國人，大家都溝通到噶嘛。我覺得我哋廣州人咧係有責任做好呢個事情嘅。包括先頭去到澳牛都係，我都覺得好意外。佢仲問我坐邊度好？哇！嗰度冇啊！佢問我坐嗰度好唔好？我話冇所謂啊。咁嘅，我哋廣州係有責任做好呢樣嘢。咁然之後，有時候可能會有啲內地人，尤其後生嗰輩咧，佢哋唔係冇錢，佢哋係中意窮遊。佢係想有嗰種記憶，而唔係話我為咗慳。佢哋係好中意一啲冒險嘅，就唔係好似我哋呢一輩咁，或者老過我哋，即係我哋爸爸媽媽嗰輩咧咁循規蹈矩。咁事實上對於一啲法律或者規矩，佢哋係唔懂㗎。譬如話去到啲郊野公園，佢唔知道原來要咁啊。又或者咧，佢哋會好奇怪點解凍飲係要加錢嘅咧？我覺得我哋都係有義務組，佢哋係我啊嚇。譬如話點解凍飲要加錢？因為以前香港咧，佢哋嗰啲冰啊係要冰塊嘅，飲落肚嘅冰塊咧係要指定嘅鋪頭做噶嘛，咁要另外費用咁你計要加錢㗎啦，而形成一種習俗嚟嘅。咁我哋要學懂佢，就唔係話一定要搬翻內地嗰套啊！你點解唔使㗎？點解你呢度要？不是咁樣嘅，係啊，每個地方都有唔同噶嘛。就好似早幾日咁，我哋見到有位外國人嘅先生喺龍津路飲啤酒，內地係可以㗎。只要你唔好飲到糊天糊地啊，搞亂人哋啲嘢，你中意點飲唔嚟。但係其實喺外國係唔得噶嘛，啱唔啱啊？係咯，咁呢啲係文化差異嚟嘅。咁作為我哋廣州人係有責任做好呢件事情嘅。我哋要話俾內地人聽，即係北方嗰啲啊，原來係咁嘅，佢哋唔中意咁樣。同樣地，我哋亦都要話俾香港人聽，其實唔係再係以前咁樣一腳牛屎㗎啦。你再去嫌佢呢樣嫌佢嗰樣咧，其實係唔合適嘅。大家呢排都有睇新聞啦，幾威水啊，係咪？即係最起碼俾人覺得，喂，唔係以前咁㗎啦，苦我哋捱得，內地人啊，苦我哋亦都捱過。咁而家好少少，咁梗係上嚟睇下啲唔同嘅嘢，或者陪伴下屋企人。咁你話內地好多地方都行過啦，揸車去嘅又去過，坐飛機又去過，梗係想睇下香港係點啊！始終都係大家同聲同氣啊嘛。咁所以有時候咧，內地有啲遊客嚟到唔係好習慣，就話點解會咁嘅？點解係咁？其實有好多嘢咧都係唔啱嘅，但係無傷大雅咪算咯，係咪？咁好似後生嗰輩咧，佢有體能，佢真係可以一路行行好多路得嘅，好似我今日咁樣，我係已經好攰嘅先至行到嗰度。我而家坐下條氣先順翻啲嘅。咁仗氣講咗咁耐啦嚇，即係我哋廣州人係有責任嘅，我哋係有辦法溝通到嘅。咁後生嗰輩有後生嗰輩嘅玩法啦嚇，好似我阿爸阿媽嗰輩最緊要就唔好咁辛苦。咁但係後生嗰輩咧又去得地方多啲嘅喎。咁但係咧佢哋又唔想使咁多錢嚇。佢哋可能淨係會諗住自己咁好正常啊嚇。咁但係如果成立咗家庭之後啦，咁自然考慮嘅嘢梗係咁多。你帶住個小朋友，仲要佢點啊？係咪先？我都見過喺廣州火車站嗰啲小朋友，阿媽帶住小朋友，我落個垃圾桶嗰度啦。咁點冇計㗎？係咪？你影低佢咯喎，唉，無謂啦，係嘛？咁你可以過去喺度講呢度唔得㗎，邊度有洗手間？咁咪得咯，係咪先？你隻急尿咁啊，大佬啊，急尿咁你屙到濕晒點辦啊？你話係嘛？係啊，欣賞下美食。既然大家都呢幾年啊，生活環境都好咗，同以前比啊嚇，梗係想試下啲唔同嘅嘢。咁啊話晒都係香港
自己同聲同氣。但係你話要一切好似變成內地咁樣睇齊嘅，其實唔啱㗎，好多嘢係咪？佢要改幾易啫？無論從貨幣到文字各方面要改，好容易㗎咋。但係其實係要留翻一啲唔同嘅嘢㗎。暗沉沉又講咗一段，希望大家唔好嫌棄我咁暗沉。其實都係想大家好嘅啫，想大家開開心心嘅啫，係咪？咁我仲有35分鐘啊，開車睇下叫咪未先。我係 G65386538準時，但係未開始叫登車。咁同埋呢部車咧直接翻廣州南㗎。如果我係懶啲咧，其實唔坐嗰位咧，企起身咧，咁就可以一路坐翻去廣州南。咁然之後車飛嗰個姐姐見到我咧，佢話：哎呀，之後趕唔切落車啊咁樣。佢係唔會要我補飛嘅，因為出站嘅時候咧，其實係即係好似坐地鐵咁拍卡噶嘛。咁我係拍得到出去，唔係話坐多或者坐少噶嘛。但係就唔可以坐住咯。喺深圳北坐到翻去係6:09，翻屋企食飯都講得超。廣州南再坐車翻屋企1個鐘頭啦，差唔多。呢個方案好。終於嚟到登車啦！咁我2號車廂其實就唔使坐嘅，咁但係都上車先啦，係咪先？2號車廂就17A啊，又唔知等陣換乘咧，呢個車廂快唔快啦嚇？上咗再講啦，呢度2號。真快，仲有5分鐘就到站啦。深圳北站嘅，咁我有20分鐘左右去換乘咯，15分鐘左右啦去換乘嘅。咁啊應該都綽綽有餘，而且翻到嚟深圳都問題唔大啦嚇。同埋咧，佢話23度㗎，但係咧而家19已經到咗，即係快咗，有可能。我要去4號車廂換乘啊，即係行前少少啦嚇。咁佢呢度有寫嘅 B12，咁啊要跑㗎啦。我就懶鬼得跑啦。趕唔切咪白走啦，係咪？我又唔係湖南，因為我呢部車咧係去湖南㗎，應該喺呢度。係啦，冇錯啦，喺呢度上去嘅，同埋都多人喎。哇！你睇下呢部車咧就淨係去廣州南嘅啫。至於呢邊咧就準備關門啦，去韶山南啊，即係湖南啦，應該係。我就要喺呢度出一出站先，應該趕得切嘅。呢度有寫住。我呢度有寫住咁大隻字，寫住便捷換乘，咁應該就唔難搞㗎啦。咁就唔使出到去外邊又要再安檢入翻嚟咯。呢度。嚟到呢度咧就要拍個身份證出站嘅，就唔似話坐地鐵咁樣換乘嘅。B12應該喺呢度啦，冇錯，就係呢度啦。咁啊真係方便。呢度，跟住呢班人就係觀眾會問啊，值唔值得咁樣做咧？你係咪直接坐住嗰部車直接翻到去就得？係得㗎嚇，我首先講明。但係咧，如果慳咗5蚊10蚊，我真係懶鬼得出嚟咧。我坐住瞓下覺唔好過，咁但係慳咗足足50蚊超過，咁都係行一行啦嚇。而且咧，佢呢個換乘咧，佢計個數啊系統，佢唔會要你跑500米咁樣過去嘅。嗱喺嗰度一出嚟，即刻就係呢個位置㗎啦，12、13咁，我12、13一樣嘅啫，12啦。好啦，終於落咗嚟啦。先頭好似隔離嗰行咧，個車都仲喺度喎，仲未開走啊！應該我先頭坐嗰部嚟嘅，我都唔係好記得啦，唔重要。因為我要繼續往前行嘅，我係12號車廂。咁大家以後咧，唔知有冇試過咁樣換乘啊嚇？嗱，好似個車都到咯喎，係咪呢部咧？似，但不肯定。係啊，6114啊，幾爽喎又，車已經到。咁我係12號車廂嚟嘅，12號應該係，唔使行咁後呢度車啦。咁
1739開車仲有6分鐘，不過咧車開半個鐘頭就到啦，所以千祈唔好瞓覺，一瞓過籠咧一醒咧就湖南噶啦。公道站係廣州南站，本次列車全面禁止吸煙，感謝你嘅配合。終於嚟到而家5點鐘多少少，就已經嚟到廣州南站啦。咁喺呢度翻到屋企咧7點，即係1個鐘頭啦。即係頭搭尾，由我決定買飛嗰1秒鐘開始，到而家我預計翻到屋企7點啦，3個鐘頭。咁呢個方案係咪真係最好咧？我覺得係嘅。如果你話我唔想咁波折啦，俾多50蚊你就唔使換乘。咁其實時間咧，先頭嗰部車同我而家坐呢部車咧，差唔多時間到，因為停嘅站唔同啊嘛。嚟到呢度，咁我哋就一路行，又坐地鐵，跟住啲指引咁就得㗎啦。地鐵站應該喺嗰個方向嘅，嗰度 F 口咁啊到啊，真係方便好多好多嘅。即係唔同以前啊，係咪？記得我應該3到4歲之間啦，香港阿三叔喺廣州火車站接我阿三嬸，即佢老婆啦。當時堂細佬都未出世，接佢，哇！真係痛苦到啊！我喺前邊搞錯 F 口，應該繼續行，係啊，起碼有冷氣啊，同40年前唔同晒㗎啦。咁係40年喎，到嚟仲可以買杯咖啡嘆下先。城又方便，等我睇翻個地鐵站喺邊先。可惜今日食唔到麥當勞嗰個榴蓮雪糕，唔緊要，過2個星期又去過都得㗎啫嘛。不過如果同老婆去啊，其實揸車係會好啲嘅。但係觀眾咧，如果翻到嚟啊，你仲想去其他地方啊，其實呢個站咧係應該係廣州唯一一個有4個站、4個地鐵站嘅車站嚟㗎。咁唔需要擔心話喺邊個口係去邊度，唔需要擔心。你落到去佢就有指引㗎啦，嗰度有寫住啊，有2號線啦、7號線啦，7號線就喺順德㗎啦。咁22號線啦，同埋 F2 咧，即係佛山嗰個咁解嘅。呢度都仲係出站㗎喎。呢度有一個就係唔係太好啊嚇，就係個地鐵站要行咁鬼遠嘅。行到西門咁滯嘅，我睇你喺邊個站出咯，我就唔好彩啲，行啦，冇所謂嘅。咁今集影片先到呢度結束先啦，我都係時候趕翻去，同埋打電話叫老婆煮埋我飯。不過今晚唔會食太多，因為先頭都食得幾多，幾好味，幾豐盛。下集見，拜拜。share 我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同埋幫我點個 like，拜拜。